咁今日咧，你又嚟買另一部機喎？點解嘅？因為我覺得用得幾好，所以我想買一部俾我先生用。咁我自己覺得最大嘅反應就係我個胃唔舒服。咁我就用咗胃炎嗰個程式啦，佢的確幫到我。即係我用咗3幾次之後咧，我覺得個人平靜咗。咁跟手我就覺得冇即係之前唔舒服嘅狀況咧冇咁犀利。咁覺得難唔難用啊部機？容唔容易掌握啊？非常之容易，非常之容易。小姐，你用咗 Trinity 咧，用咗幾耐啊？我諗大概3-4個月度啦。咁今日咧你又嚟買另一部機喎？點解嘅？因為我覺得用得幾好，所以我想買部俾我先生用。你係有啲咩狀況或者點樣用過嘅個案啊？即係分享下。我初頭咧俾佢吸引到就係佢有好多個程式啦，同埋操作簡單。咁我買咗之後發覺原來佢都有好多針對性嘅程式咧，你可以做。咁我自己覺得最大嘅反應就係我個胃唔舒服。咁我就用咗胃炎嗰個程式咧，佢的確幫到我。即係我用咗3幾次之後咧，我覺得個人平靜咗。咁跟手我就覺得冇即係之前唔舒服嘅狀況咧冇咁犀利，同埋我食嘢就比較好啲啦。即係以前胃唔舒服好困擾你嘅。係啊。點樣困擾法㗎？即係佢痛到，即係譬如我食嘢，我可以冇乜胃口食嘢，或者食咗落去之後咧就好似晾住喺度咁樣咯。總之佢成日都唔舒服，搞到我咧個人好唔即係個人情緒係好差嘅。好差。明白。但係呢個 Trinity 咧就係要你知道自己有啲咩狀況啦，跟住用啱 program 啦咁樣。係因為我有去 check 到。其實我好幾年之前我已經突然間唔舒服啦，咁拉尾就去睇醫生，咁醫生就照胃鏡啊，做好多嘢咁，又做 ultrasound咁樣。佢話我嗰陣時都話我胃急性發炎嘅。咁拉尾過咗一段時間就好啲咁，但係就比較反覆咯。咁我拉尾再睇唔舒服嘅時候再睇醫生，咁係有個胃都係有問題。咁我就知道呢樣嘢咯。咁有咗個 Trinity 之後，我覺得佢有咁多個 program，我咪即管試下睇下佢可以幫到你邊個程度啦。咁我係記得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佢 run 咗一段時間咧，我已經覺得咧平靜啲，個人冇咁辛苦啊。因為我諗如果試過有胃病或者一個唔舒服嘅人咧，都會感覺到嗰種即係嗰種反應咧，係會令到你咧個人好唔安樂。咁覺得難唔難用啊部機？容唔容易掌握啊？非常之容易，非常之容易，係啦。咁如果當你唔知道咧身體有啲咩狀況，用啲乜嘢嘅頻率嘅時候，你通常係點樣做啊？你問我啊？除咗我之前有試過睇醫生，即係佢 check 到出嚟嗰啲之外咧，就係因為我都有買 Healy 噶嘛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就會用藍點 check 下佢話我邊一範咧咁樣。咁我就跟住就攞個 Trinity 出嚟咧，就揀嗰類嗰啲咧，就去做咯。係啊，我會咁樣樣咯。但有陣時我都會用翻 Healy，譬如我揾唔到佢，譬如一個肝咁啦，佢淨係話我咩肝臟咩平衡。咁 Trinity 好似冇嗰個 program 噶嘛，我咪走翻去用翻 Healy 咯。咁我覺得係有啲幫助嘅。係有幫助嘅。咁咧我都經常咧見你喺群組裡面咧問我哋問題喎，即係乜嘢嘅情況，用啲咩 program 啊咁樣。我哋有冇解答到你啊？OK。好快脆。係咯。特別爹哋咧，真係非常之唔話得。係啊，經常幫助我哋去好好使用 Trinity 啊咁樣。特別我哋摸索唔到啦，又唔知點樣做啦。咁佢的確係幫咗我哋好多。係特別新手添，係咪？係啊。我有個 Healy 都好似係有少少盲公竹嘅個感覺啦。譬如冇嗰啲人，譬如淨係得 Trinity 咧，真係唔知有時你唔舒服，究竟我邊一範咧？究竟我係個胃唔舒服定個腸唔妥咧？咁有時咧係好疑惑啊。係。但有人咁樣幫咗，或者有一啲大家嘅用家去分享啊咁樣，或者有啲嗰啲工具幫咧，你係會準程度好啲。即係話起碼嘥少咗時間。
即係冇浪費咁多時間。同埋嗯，又可以即刻去到你想要嗰樣嘢嗰度咧，咁你咪會快啲做咯。遲啲我咧就會即係推出一個咧，即係同大家 check 身體嘅，等大家更加知道身體最失衡啲咩，咁就可以用 Motunity 用啲乜嘢啦。幾好喎！係啊，我相信應該好多人都需要。好咧，多謝你分享。